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咁較早前咧去過鵝場咧，就探一個 B 君嘅，去玩嗰架 Free Racing 咧，玩到出神入化。但係同一時間咧，有網民咧就問會唔會有佢嗰個自製嘅 sensor， 即係計時器咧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咧我就再拜訪多佢一次，並且咧去透露咗一啲嘢俾我知。咁啊，包括咧呢嚿嘢係點整好啦，同埋咧架車又點整啦。去計時嘅，咁即刻去片啊！再去探呢個B 君咧，咁佢啊同其他車喺度周旋緊啊！咁啊明顯見到咧，佢真係厲害嘅究竟佢每一個圈跑咗幾多咧嚇？而家我係一個疑問，咁一陣間就睇下佢有咩辦法可以知道啦嚇。咁同埋有咁多其他車輛，會唔會影響佢嘅計時辦法咧嚇？咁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問題。咁樣嘅。OK。sorry。嗱，咁上次阿 B 君咧就係用呢部嘢去計時嘅啦。咁佢一陣間叫我幫佢擠好佢嘅。嗱，首先我着咧，佢仲幫我咧就 set 埋我嘅節目名啦。咁跟住我一陣間咧就會出到個場度咧，就撳呢個掣，咁就接收到佢架車嗰啲 infrared。咁呢部嘢咧就係佢一手一腳 DIY 嘅，就唔係買嘅。咁一陣間會佢會同大家解釋。咁咧佢話要平衡地開始，咁我而家開始咗啦。佢架車咧就應該會一陣間出現嘅啦嚇。咁當然佢要企翻好個位啦。繼續拍啦，又有咁我諗我都可以聽咧，即係。嗱，啱啱佢經過咧有記錄啦，即係話咧而家呢個位置啱啊！呢個嘢就擠喺個牆嘅呢一度，咁佢架車經過咧就計到時。咁有啲交通阻滯啊！咦，今次啦係啦，係有嘅，10秒。睇下得唔得咯喎？喺9秒28，證明係操作正常啊！係操作正常，9秒6幾。啱啱經過啊，有啲交通擠塞。咁我呢個 friend 咧其實好斯文嘅，從來都唔想撞到人。咁係今日有好多人玩啦嚇。睇我去為咗避人偷咗雞。嗱，呢個真圈啊，9秒3。因為咁多交通擠塞咧，已經好快，俾我神得啦。咁嗱，同一時間睇一睇幾多車啦嚇。咁但係佢已經好克制。咁啱啱呢個圈咧9秒55，
9秒3幾。嗱，佢啱啱就玩咗排電啦，咁啊走咗42個圈，咁啊平均我見到都係即係正常嘅。如果冇咗嘅話咧，都係9秒頭。咁但係佢就話咧每一次咧做完跑完咧係可以過落個電話度嘅。嗱，再頭先撳一次呢度咧，佢就會出晒之前一路嘅圈嗰啲 lap time 啦。咁我相信撳呢個掣咧就可以落到下面嘅。同一時間咧，佢係用藍牙過咗電話嘅。咁因為咧呢部機而家暫時嗰個 memory 咧應該可以招呼90個圈到啦，咁所以咧佢就要過咗落電話咧，咁可以再重新嚟過。咁你而家睇到啦，都好準確，最快好似9秒頭。因為有一次就避咗其他車，就好似8秒幾，係啦。偷 check， 偷咗 check 我見到。太多車。但係全部都9秒頭嘅，可以太多車好忍讓啊！呢位仁兄。咁依度一路睇啦，即係如果冇呢部機可以一路。係啦，如果冇電話咧，佢話可以用右面呢個掣咧，就可以睇晒咁多個圈嘅。咁我呢度乘機問佢啦，究竟有啲乜嘢可以講得俾我哋知點樣自己整呢部嘢咧？完全係 DIY 嘅咁但係佢有少少嘢咧，就聽講係唔可以暫時唔同大家講公開字。咁但係可以講到嘢咧，我就等主人翁阿 B 君講俾我哋大家聽啦。咁呢度咧，呢度好難影。咁主要呢度有個供電啦，5屋嘅。係。咁有個整流嘅，即係呢個整流咧就將8點幾瓦咧變成5瓦。5屋，咁嚟咗呢度。係啦。咁呢個5屋咧就嚟咗呢個供電俾呢個IR sensor 啦。唔係發射。呢個發射啦。咁啊，呢個同我哋真係走去買幾百蚊嗰啲 NB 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佢係用 IR 嘅。係啦，即係蚊車嗰種啦嗰種技術。咁呢度咧個接收啦，個接收喺度。咁而家呢個箱咧就佢自己自製嘅，咁呢度咧就係個接收啦。下面呢個唔係嘢嚟嘅，即係螺絲嚟嘅。係螺絲嚟嘅啫。咁呢度個開關掣啦，跟住有個 display 啦，跟住呢個就係開着掣啦，呢個就係 display 掣。咁簡單啲講俾人知道原理啦。好啊。咁開始咧就開機咧就會有啲 logo 啊咁啦。咁呢度有個參數嘅。咁個參數嚟做咩咧？就係參數你定咗咧，因為車嘅車速咧同
埋呢部機嗰個速度咧有啲關係嘅。咁如果你車速好高嘅話咧，咁呢部機咧可能咧過嗰陣時咧睇到佢好少次嘅啫。係。但係如果你車好慢咧，而呢個嘢好快咧，就升到好多次啦。係啦，架車過嗰陣時嗰一剎那咧，可能佢呢個咧睇到佢10次或者20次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就要通常有個參數啦。咁由100去到800，咁我哋就喺呢度就要做一個calibrate 啦。嗱，佢呢度雖然寫508，但係其實呢度咧意思即係話100至到800。係啦，咁我喺呢度 cal 咗呢個數字咧，就會穩陣啲嘅。咁即係 set 咗之後咧，就呢架車咧過嗰陣時咧，就算好快都好啦。咁我哋都可以呢部機咧係知道佢只係過到1次嘅啫。係。咁如果係啲車越快咧，佢就越提得越少嘅。所以個參數咧個範圍咧係好緊要。係，只要呢個範圍做得好嘅話咧，你架車差唔多速度就應該一定 scan 到啦。係啦。係。如果佢 set 個數太大咧，架車有可能過嗰陣時咧，佢係睇唔到㗎。係。即係呢個 set 錯咗，佢係睇唔到。係。咁所以呢個通常都在場嗰陣時 set 嘅。係。咁甚至於連嗰啲車場入邊嗰類咁嘅 sensor 咧，都係一樣要 cal 嘅，一樣要 cal 嘅。係啦，即係可以講話佢敏感度啦。係。咁太敏感就會一架車過嘅時候已經 scan 到幾次啦。係啦。太過唔敏感咧，就過咗未必 scan 到。咁所以一定要 cal 得好。係啦。係。咁啊開始啦，咁佢會喺度數嘅。係。咁而家因為佢睇唔到車嘅，佢一路會繼續數。一見到嗰架車咧，就應該會停一停。係啦。頭先我拍咗呢個部分㗎啦。係啦。咁好多謝阿 B 君解釋得好詳盡，但係佢有啲嘢咧係軍事秘密唔講得俾大家知嘅。如果遲啲咧就即係真係賣到嘅時候，希望大家支持下。B 君啦 ，B 君就話砌呢嚿嘢咧，只係200幾蚊到港幣。咁嗰粒嘢幾蚊嘅啫，應該係啦。另外嗰粒嘢喺個車度嗰個咧幾蚊嘅啫嚇。咁當然你如果去買嘅話咧，就應該唔係呢啲咁平嘅價錢啦嚇。咁啊 B 君咧就話其實佢呢個嘢咧可以 set 到好多床量嘅。咁但係多床量咧你就好難抄翻啲資料啦。現在咧佢用電話咧。差唔多係必須嘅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揾唔到之前第幾排電有咩車速。如果咁嘅話，就即係個實用性低咗。而家咁嘅實用性好高啊，即係等於我哋喺 PYC 啊或者其他場嘅嗰個服務一樣嚇。嗱，如果觀眾係玩過蚊車嘅，你都見到佢有時咧係用一個 IR 喺上面 scan， 而我哋盞燈咧就喺下面度射上去啦嚇。咁而家呢個原理咧，其實就一模一樣，不過咧就要較好個距離啊，同埋個參數先至會 calibrate 得準啦。即係就咁複製。係啦，咁啊啱啱阿 B 君咧，我問過佢啦，如果有多過一架車咁點咧？佢話呢嚿嘢咧都可以去辨認到係邊一架車嘅，就記住係邊一架車咩速度。咁但係就要咧，最重要就係嗰個。紅外線嘅 sensor 咧，就一定要望到每一架車啦。即係如果架車與車中間遮住咗咧，就唔得。所以咧，而家佢諗緊睇下可唔可以由上斜少少由上面照落去嘅嚇。咁啊 B 君啱啱我問佢，如果多過一架車，會唔會有唔同嘅 ID 咧？咁佢話呢度咧一定要有另一個IC 咧，就話俾呢嚿嘢知究竟係邊一架車輛，可能01、02咁咯，類似咁。嗱，今次片段得咁多啦。關於呢個盒裡面究竟係點樣安裝啊，點樣製埋啲嘢咧？對唔住，我唔可以透露。咁啊，等佢遲啲咧，話唔定佢會同大家講。如果你有問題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問我再轉問佢嘅。我係好中意 DIY 啊，佢又好中意 DIY， 所以咧大家咧好多嘢都好投契。如果大家都中意 DIY 嘅話咧，請你share 啊、like 啊，同埋免費訂閱。再有機會講 DIY 嘅話咧，再同大家見面啊！拜拜。